又係同埋嗰啲口味差唔多，又係淡嘅，淡啲嘅。我唔中意食濃嗰啲話，因為食得太密，食濃嘅話咧，煙油太重嗰啲咧，食落去又唔多麥片水。食乖嘅食唔到啦啊！好耐冇食啦。食含食半步釘好掂，咩含食半步釘啊？冇啲翹翹。平時好少翻廣州啊？阿爸阿媽掛住咪包得來回來啊嘛，5個鐘啊嘛。哦，你喺江門居住係嘛？唔係啊，咁你又喺江門嘅？唔係喺江門啦。你上次你話喺江門？冇啊！上次你嗰陣時同你講嗰時唔啱喺咩啫嘛？唔啱喺天道度啫嘛。佢嗰個業靠廣西呢邊咯。靠廣西呢邊。得啦，你知得大概理解大概嗰個方向嗰啲城市咯。哦。即係喺嗰邊定咗居㗎啦，喺嗰邊啊？太太係呢邊嘅冇辦法啦，係嘛？哦，咁又係呢邊成嘅呢啲。我真係喺廣州啊，跟咗太太嗰邊咁咯喎，意思就係。咁咪得閒翻去收下租啊！咁又係嘅，係其實依家嚟講，你喺邊邊都冇乜所謂。係本身我條命，可能你以前唔識我都，即全國都住勻晒嘅人嚟㗎啦，即都好習慣呢種模式嘅，即係飄都飄咗10幾年啦。咁正常啦，你其實呢喺呢個周邊城市居住仲舒服，係嘛？你幾多啊？我哋幾多喺廣州、佛山嗰啲啊？禮拜一到禮拜五喺我哋當地住，喺嗰度買咗屋，啲屋又平，空氣又好。禮拜六、禮拜日呢又翻廣州、翻佛山，即係禮拜六嗰啲細路仔嗰啲啊，即係有一住啊，全啊！即係唔係話細個好早有呢個意識，即係食咗時代嘅紅利啊！我哋叫行好啊，行好。你叫我而家去買，我一日播24個小時我都買唔起，你信唔信啊？咪依家肯定啦！你估依家買間屋咁易麼？包括我邊個，即係我哋嗰啲細主播，你都難搞啊！買間屋㗎。即係喺我太太呢個城市，屌你乜匿埋隻眼可以買㗎？咁肯定啦！屌你咪4、5千蚊方，唔使問啊貴嘅。係啊，歡迎我哋嘅白板演總啊！即係唔各位阿全嘅兄弟姊妹，唔係鳩屎，即係講嘢直，我個人講嘢直，唔係認鳩屎，真係。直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又係即係有好有壞啦。直嘅人咧，反正阿全就中意我就夠直，起碼我冇害人之心。冇，一般直嘅人都唔會話冇啊，好少有害人之心嘅。我唔爽我就噴㗎啦，我個人就係咁㗎啦，我唔會收於心底嘅。我都係呢啲人啊嘛。唉，打邊呢家嘢，我哋按照依家咁個目前咁個狀況，又可遇不可求，甚至乎呢係靠運氣，又係真係嘅。你話嗌我喺度搏命咁去打 PK 即係啲大哥嗰啲嘅問題，唔係呢個時候有得閒，呢個時候得閒。反正廣寧我就睇你一個主播，我唔怕同你講。你玩得起，又唔囉嗦。所以依家我哋玩翻2、3盤就係算㗎啦，玩一場。阿全飲餸仔飲嘅喜事啊，隻月亮喜事啊，唔係冇月亮喜事啊，呢啲冇啊。呢隻要去揾阿松心哥先買到㗎。係冇傾嗰啲嘢，費事。係啊，盡量唔關事嘅，真係唔關自己事嘅。我第一我又唔想去蹭呢流量，又冇用。對自己嚟講係嘛？自己用心去付出，將一個節目表演好贏咗一齊。所以阿全咧真係讀書讀得少，呢句話嘅原句應該係咁㗎嗱。我由到灣叔教阿全講嘢嘅時候，即係首先人家賺到錢，亦都與我無關。呢波流量我亦都唔想蹭嚇。
但係我又想做好自己嘅直播效果、直播才藝，希望得到更多路過嘅大哥大姐嘅支持嚇。都揾到兩餐，夜晚咧就有杯，希望有杯勝利嘅8+1獎勵下自己。就算冇嘅平平蓋都整個失敗嘅8+1，讓自己感受到係嘛辛勞嘅工作有那麼一絲絲嘅溫暖。我落啦，係咪要連第啲人啊你？係冇錯啦。我落啦。